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eth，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到底有邊個人可以諗得到我哋等咗咁多年，都係未等到《福音戰士終極結局》編劇長版上畫嘅呢？咁但係我之前啲片都係過啦，雖然套戲就未知幾時上畫，但係 product 咧就會 keep 住繼續出，而總會有一啲人係 keep 住繼續買呢啲 product 嘅，好似我咁樣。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一套啱啱入手嘅新世紀福音戰士新劇場版 Everframe 01嘅食玩。有接觸過或者玩過高達 G-Frame 嘅朋友咧，都喺概念上估到福音戰士呢一套食玩到底會係點樣噶啦。咁但係實際上呢一個 concept apply 咗落去福音戰士嘅產品底下，到底出嚟回收會係點呢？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即刻開始一齊砌一砌呢一套 Everframe 01嘅食玩啦。因為我冇必要齊晒成套嘅食玩啊，所以我係連大盒咁樣去買啦。頂呢度封面非常之靚仔，有初號機、2號機、0號機個樣啦，黑白照啦。咁側邊就冇乜嘢睇，所以都唔着墨啦，直接開啦。咁你會睇到一 set 係8盒嘅，咁而家我就拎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先。Everframe 01呢一套食玩一 set 8盒咧，就擺晒喺大家面前啦。會有初號機嘅盔甲骨架、2號機嘅盔甲骨架、0號機嘅盔甲骨架，同埋2盒武器嘅 Weapon A、Weapon B。咁我哋攞初號機嚟睇睇啦，每一隻都係一樣噶，2盒先至可以組成到一隻完整嘅福音戰士啦。盒嘅後邊係咁樣噶啦，完成品。因為2號機同埋0號機都係一樣啦，我哋就唔特登去睇啦，反而我哋可以睇睇呢2盒武器。Weapon A 呢一度咧就係初號機專用嘅武器嚟嘅，會有一個發射架啦、一支步槍啦，同埋一支連珠炮啦。咁呢一盒 Weapon B 咧就係2號機專用嘅嘢啦，都有發射架嘅。咁另外佢有一啲膊頭同埋手臂盔甲嘅 pass 可以換啦，就變成一個 S 形態啦。另外當然會有翻啲2號機嘅武器嘅。咁我哋而家就由初號機開始砌起啦。好啦，初號機我哋由呢盒骨架開始砌起啦，好簡單嘅啫，開咗出嚟就係咁樣一隻骨架啦。仲有冇其他嘢？冇。攞埋呢一盒盔甲出嚟俾大家睇咗先，都係一樣啦，就咁打開，就係全部初號機嘅盔甲啦，上咗色喎，非常之靚仔啊！咁貼紙都有幾張嘅。而家我就由個骨架砌起啦。件咧我就啱啱剪晒出嚟啦，我哋由佢右手右腳開始先啦。都非常之簡單，始終可能一套食玩啦，幾件嘅啫就可以砌好佢成個軀體噶啦。嗱，左腳加埋隻腳板咧，就已經完成噶啦。我將隻腳插咗上去先啦，1字馬可以。手咧就更簡單啦，呢一個上臂嘅位，跟住加埋呢一 part 前臂，手掌呢個套上去咧，都完成噶啦。好快就解決埋呢一邊先，裝埋佢嘅左手同埋左腳之後咧，呢個初號機嘅骨架基本上都可以自己企得穩噶啦，非常之纖幼嘅身材啦。另外裝埋條頸上去，都係就咁拍入去得噶啦。最前頭呢一度咧，其實係個 placeholder 嚟嘅，一間裝盔甲就會拆翻落嚟，再俾大家睇啦。咁就俾埋呢一把高震動粒子刀佢咧，初號機嘅骨架就完成咗啦。而家我哋就幫呢隻初號機嘅骨架上埋套盔甲啦。呢張簡單嘅貼紙咧，其實我已經預先貼咗噶啦。咁到底貼咗喺邊呢？首先第一個咧就會係腳部護甲膝頭呢一個位啦，黃色呢一個位啦。另一張咧就係呢一個前臂護甲，綠色呢一個位啦。咁最後就會有膊頭護甲側邊呢一塊，都係貼紙嚟嘅。我哋先由下半身幫佢上呢個護甲啦。
呢個左腳大腿嘅後邊啦，大腿前邊嘅護甲就咁就可以㗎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有小腿、腳掌呢度咧，我哋就需要掹走，換翻呢一隻紫色嘅。咁腳趾呢度可以喐得啦。然之後加埋呢一個左腳嘅護甲就完成咗啦。而家上埋右腳啦，兩隻腳上好護甲之後就咁嘅樣啦。咁下半身咧仲有呢一個護甲需要上嘅，好似佢條褲咁樣啦。先將佢分開，然之後安翻喺佢個撇同埋褲浪位咧就可以噶啦。咁呢個初號機下半身護甲裝好之後就係咁嘅樣。好啦，到呢個上半身嘅護甲啦，我哋先裝腰呢一 part， 就咁套上去，一扭拉翻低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就係心口啦，背脊呢一塊護甲啦，然之後就到前臂呢一度啦。裝完前臂呢一度咧，裝翻個上臂呢一 part。另外嗰邊都係一樣，前臂就咁安上去。上臂就咁就可以啦。然之後我哋就裝翻個膊頭嘅護甲啦。佢膊頭比較特別嘅係裝喺後邊呢一個波 joint 嗰度啦，咁就唔會影響到佢嗰個活動，而呢一塊係喐得嘅。另外嗰邊都係一樣啦，後邊呢一粒波 joint 趴咗上去，擺翻落嚟就可以啦。最後就係頭嘅 part 啦，之前都講過啦，最頂呢一個咧原本係一個 placeholder。掹走佢，擺翻個頭落去，壓一壓。然之後初號機最大 signature 當然要裝翻隻角啦，一樣啦，就咁吉翻上去。最後咧就將上下半身插埋一齊啦，俾翻把高震動粒子刀佢咧。初號機呢個 Alpha G Frame 01就完成啦。咁因為2號機同埋0號機組裝嘅方法咧就係一模一樣嘅，所以我會喺鏡頭後邊處理咗先。等我完成埋嗰兩隻之後咧，就同大家組裝埋 Weapon A 同埋 Weapon B 兩盒嘅。好快就完成埋0號機同埋2號機呢兩隻 Alpha Frame 01嘅食玩啦。咁喺處理 Weapon A 同埋 Weapon B 呢兩盒 Option Pass 之前咧，我都想同大家簡單咁講一講呢幾隻食玩嘅可動性。我哋用0號機做 example 啦。由腳呢度講起，腳掌呢度之前頭先都提過㗎啦，腳趾係喐得啦。另外因為佢係波 joint，所以可以點樣扭都得嘅。膝頭係可以去到完全接埋，因為佢始終係一個 double joint。頭先砌嗰時大家都睇到啦。hip 位就可以做到一字馬啦，完全踢前啦，完全踢後啦，都冇問題。腰部可以係咁樣前後彎啦。左右擰都得嘅。咁去到上半身手臂啦，手踭呢個位都可以完全屈起得到啦。另外膊頭咧，因為佢盔甲係插喺後邊呢一個位咧，所以你點樣喐咧都唔會影響到隻手嘅可動性啦。就算你要打側將佢拎起，因為呢件件可以就咁打側打開，所以舉起手冇問題。去到頭部啦。可以上下咁樣揼啦，左右去喐，所以整體呢套食玩咧個可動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而家我哋就去處理埋 Weapon A 同埋 Weapon B 呢兩盒 optional parts 啦。Weapon A 嘅 parts 咧就係大家畫面而家見到擺咗喺幾隻福音戰士面前嘅東西啦。會有一支連珠炮啦，初號機嘅步槍啦，同埋一個所謂嘅發射或者儲存架啦。咁我哋而家處理呢一個架先。組裝好簡單嘅啫，幾件 parts 就咁砌埋兩邊，然之後中間呢一個架咧插翻好，將上下半部 connect 住，再擺翻落嚟就可以噶啦。咁另外咧都有呢啲咁嘅夾咧，可以套翻落支槍度，支步槍同埋支連珠炮啦。
然之後將佢擺翻上去呢個收納架都可以嘅。咁而家呢個收納架砌好啦，擺埋隻初號機上去咧，個樣就係咁樣噶啦。呢兩支武器都可以俾初號機拎上手試一試啦。連珠炮一支，拎個上手大致上咁啦，個 scale。咁另外呢一支步槍咧，就會係這樣嘅感覺啦。而家我哋整埋個 Weapon B 先。Weapon B 嘅 parts 咧就如圖所見啦，會有一支2號機 S 形態專用嘅武器啦。S 形態變裝嘅組件啦，同埋一個收納或者發射架嘅。咁因為呢一個發射架同 Weapon A 個一模一樣咧，我哋就唔去處理佢啦。先將2號機 convert 做 S 形態俾大家睇一睇啦。4件嘅啫，只係需要換就係膊頭同埋手臂呢一件盔甲，就咁照刻翻上去咧就可以噶啦。變咗裝之後個形態就會係咁樣啦，大件咗好多嘅，但係可動性都完全冇影響，因為膊頭嗰啲係用翻呢一個形式嘅 parts 啦，都係裝翻喺後邊呢一度。咁講到呢度咧 ，Everframe 01食玩開箱就完成啦。而家轉翻個鏡頭，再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我對呢套食玩嘅睇法。整體嚟計，我覺得呢一套 Everframe 01嘅食玩係一套非常之好玩、非常之正嘅玩具嚟嘅。兩個主要嘅原因啦，第一就係片段都有提過啦，佢嗰個可動性，每一個關節嘅活動範圍都非常之大，咁你就可以擺好多好 dynamic、好有型嘅 pose 啦，所以我就非常之中意嘅。第二樣嘢就係佢嘅上色啦，每一件件上色都上得相當之唔錯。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初號機嘅綠色同埋0號機嘅灰色。因為呢兩種上色咧，佢哋仲係特登做咗啞光嘅設計嘅，所以砌到出嚟係更加靚仔。如果你係一個福音戰士嘅 fans， 唔需要我講啦，你都應該已經買咗呢一套食玩噶啦。如果你唔係一個福音戰士嘅 hardcore fans， 但係你係中意玩一啲可動性高嘅玩具嘅話，我都強烈建議你可以買呢套食玩嚟玩嘅，因為真係非常之正。除咗呢一套普通嘅 Everframe 01食玩之外咧，其實 Premium Bandai 嚟緊都會出多一套補品啦，就會係島屋作戰嗰一個場景嘅，會有第5使徒啦，會有初號機嘅楊離子炮啦，同埋0號機嗰一個盾牌。呢一個其實我已經訂咗㗎啦，認真去講，貨已經到咗，只不過我未有時間去攞啫。咁攞咗之後咧，我會拍另一條片同大家分享呢一紮補品啦。咁講到呢度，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中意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 ，share 出去俾你朋友睇。如果你都有買到福音戰士呢一套食玩嘅話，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一下你嘅體驗。最重要當然就係訂閱我，訂閱之後撳埋隔離個鐘仔，我一有新片出你即刻收到通知。今日條片講咗咁多先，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